咁人類嘅 trader 喺入邊冇咩我哋嘅角色喎，因為我哋無啦貿然走入去，可能都係做魚俾人咬嘅啫。因為我哋嘅分析係啊，所以冇係啊，所以如果你話人類作為 trader 嘅角色，已經係去到一個AI agent 嘅層面競賽嘅，即係好似當年大家用 algo trade 要寫 Python code 係去即係寫一啲自動化嘅程式，跟住就自動會交易咁樣樣，咁就用斷機制照放落去咁樣樣。咁但係依家就只不過就唔係再用程式去寫啦，係 AI agent 自己有一個獨立嘅思維、獨立嘅決定 autonomous 嘅一個 framework 入邊。係去做 trading，咁呢個係完全將 algo trade 係拉咗去另一個層次，係去到一個人類係根本上做旁觀者嘅層次。呢個一個好正嘅一個實驗啦，係啦，即係多謝伯樂嘅文章，我覺得大家都可以咧，即係因為仔細睇咧，其實要睇佢4篇嘅文章，你先會 get 到，同埋都幾 technical 嘅。所以頭先咧，我哋用咗好簡單嘅方式咧講咗少少啫，咁樣。如果大家想睇咧，記得 join 伯樂嘅即係 Patreon 睇一睇啦。不過我覺得呢一集咧最 inspire 到我咧就係咧，我哋成日都覺得即係 AI 係萬能啦，或者係佢第日可以我哋治理一個機構啊，治理一個城市啊咁樣啦。不過呢個實驗話俾我哋知，應該仲爭好遠咯。即使你係用單一個 AI，你唔撈埋其他咧，其實佢都慢慢搞死你啲嘢。喺 crypto 嘅市場嘅 trading 已經係一個亂象環生啦。咁亦都係一個好好嘅位俾我哋人類去思考，到底係咪真係可以將呢樣嘢應用喺管治啊、喺生活啊或者係公司嘅營運上面咯。咁呢個好嘅實驗都係一個好嘅分享俾大家，好嘛？咁啊非常多謝咧，即係伯樂同 Victor 嘅分享啦。今日咧，咁我哋下一次嘅科技腦咧，繼續同大家去講一啲好有趣嘅科技有關嘅知識。下次見，拜拜。呢個係一個好得意嘅一個實驗，因為我睇到都覺得好過癮。係啊，所以依家就大家都係嗰個 guardrail 方面係做得好緊張。阿黃仁勳基本上依家直情係整咗一個新嘅團隊出嚟，就淨係負責做 guardrail，即係負責做管轄啊，管轄 AI agent 嘅 behavior。因為真係去到一啲位，好似頭先我哋講第5個語言模型咧，你係預測唔到佢會做乜㗎。就算你 Anthropic 嗰度你講到明話唔可以犯罪，佢就犯罪，為咗生存，佢就跳過咗人類俾佢嘅指示。因為生存優先嘛。因為係啦，因為佢嗱，所以呢度就係奇怪就係地方就係 OpenAI 嗰個 ChatGPT 啊，佢係唔識得諗呢部分咯，係冇呢個意識存在。佢寧願死，但係反而寧願死都要 follow 人類嘅 order。但係 Anthropic 咧就聰明到咧，佢話：咦唔得，我會死嘅，係我唔可以死嘅。於是乎就跳過咗人類嘅指令。係啊係啊，好危險啊，真係好危險，我話俾你聽。你仲諗緊點樣見工？人哋已經學緊點樣唔使見工啦喎！AI 時代，老闆唔再睇 CV，佢哋睇緊嘅係邊一個可以睇得穿佢嘅痛點，邊個值得信啊！想了解多啲或者有共鳴嘅朋友仔，快啲填寫 Google Form 聯絡我哋啦！我同伯樂都好想同你傾下喎。